嗱，今日帶大家去堅尼地道啊！堅尼地道鳳凰閣，嚟睇住啦嗱，準備開燈啦，睇住，一綠燈，呢度皇后大道中嚟嘅，一綠燈上去咧就呢個咩噶啦，啊呢度堅尼地道，睇住啊，準備綠燈嗱，打緊燈啊，轉右啊！哇，30幾秒都未轉到㗎，咁耐㗎，盞燈原來一停，哦轉到啦。嗱，呢度呢就係惠景台，睇唔睇到個牌？算啦，過咗，再等多個紅綠燈，咁啊到竹林苑，咁啊竹林苑呢就鳳凰閣，噔，原來成分鐘咗，差唔多等個紅綠燈啊，頭先嗰盞啊，哎呀！好，綠燈出發。嗱，呢度係竹林苑，睇冇啲燈幾靚啊！竹林苑啊，好，再下一個到啦。嗱，呢度鳳凰閣啊，睇住啦，鳳凰閣。好似33號係啦，39啊，39號鳳凰閣係啦。開閘俾我遊戲，搞掂。哎呦，差少少，哎呀，揼咗下啫，個尾轆啊，個右尾轆揼咗下啫。爭少少，哦冇嘢，過到。停車，好似歪咗喎。唔緊要。